無故發燒、有夜汗、持續咳、成日攰，唔通有感冒？唔係喎，仲有全身痕、頸同腋下有腫塊，唔通係淋巴癌？淋巴癌早期症狀唔明顯，患者可能延誤治療黃金期。有資料話咧，淋巴癌嘅早期症狀咧同感冒差唔多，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會當感冒去處理。係啊，淋巴癌早期嘅症狀咧唔係好明顯嘅啫，去到發現病徵嘅時候咧已經去到中後期㗎啦。咁所以我哋今日要探討下致命淋巴癌點及早發現呢？首先介紹我哋今日嘅兩位嘉賓，我哋有臨床腫瘤科專科梁廣全醫生，同埋註冊中醫師余廷嘉㗎，歡迎兩位。兩位，咁如果家庭觀眾有任何健康方面嘅問題，想同我哋一齊關注下嘅話咧，咁即管去到 Facebook、去到開 TV 健康關注咗嘅專頁嗰度留言俾我哋，或者 WhatsApp 俾我哋都得嘅。嗱，梁醫生，我哋成日聽話咧淋巴咁呢樣嘢啦，咁究竟淋巴組織係咩嚟嘅咧？Gloria，咁我哋全身咧都有淋巴組織嘅，我會話從頭到腳都有。咁佢本身有兩個功用。第一個功用咧，佢本身係我哋免疫系統一部分。譬如話我哋，譬如就住乳房嚟講啦，乳房最近啲淋巴位喺胳肋底度。譬如乳房佢損咗，或者有啲蚊爛，咁呢度胳肋底淋巴位就會製咗淋巴組織去殺死啲病毒細菌。咁呢個好重要嘅功用。咁另一個功用咧，佢本身亦都係有助我哋嗰個多餘嘅水分循環翻入去身體嗰度。譬如你話我哋嘅手嗰度，譬如多啲水分咧，亦都會經過淋巴組織咧，引翻入去我哋身體嗰度嘅。咁點解嗰啲淋巴組織會出現有啲即係腫瘤啊，或者係甚至乎係癌嘅出現咧？嘉蓮，咁其實我哋身體所有嘅組織都有機會演變成為癌症嘅。咁譬如你話淋巴癌嚟講，就係我哋呢啲咁嘅淋巴組織，因為有啲原因，譬如好多時係環境因素影響，令到啲細胞裏邊 DNA 出現咗一啲突變，就變咗唔聽我哋話，佢自己不停咁生長，你控制唔到佢，兼且有機會侵害其他正常嘅細胞，我哋就稱之為一啲惡性嘅腫瘤或者癌症啦。咁如果你話淋巴癌，咁呢啲原發嘅所謂癌細胞咧，就係由嗰個淋巴組織衍生出嚟咯。咁同另一樣嘢好大分別就係淋巴轉移啦。我哋好多時聽見淋巴轉移嘅意思咧，就係其實嗰啲淋巴本身係無辜嘅，只係俾啲其他地方嘅癌細胞入侵咗。譬如話係可能嚟自肺部啊、乳房啊、腸啊或者其他器官走咗去淋巴系統度，咁嗰啲就叫淋巴轉移咯。又請教下余醫師啦，嗱，中醫角度又點睇淋巴癌咧？淋巴癌咧喺中醫嘅理論嚟講咧，就可以歸類為濕榮，又或者係惡核呢兩個病嘅範疇啦。咁其實咧病因病機咧主要係本虛標實呢兩方面嚟講嘅。本虛咧就係我哋人體個正氣不足，咁有機會咧係先天不足啦，可能係腎精比較虧虛，即係免疫力比較低下，又或者後天失養，可能咧佢患者長期用一啲免疫抑制嘅藥物啦，又或者做化療、電療，導致到氣血虛弱、免疫力低下，又或者飲食不節啊、長期勞役、濕度等等，咁導致免疫力低下嘅時候咧，就容易患上淋巴癌。標實嘅意思咧就係痰瘀毒結，即係咧有痰濕嘅同時間咧，亦都有淤血。另外咧仲有一個熱毒嘅情況，呢三樣嘢咧混合咧就會形成一個標實嘅狀態。本虛標實就會形成淋巴癌。咁梁醫生喺香港嚟講咧，即係香港人患呢個淋巴癌嘅情況又係點樣？有冇話邊一啲係高危人士咧？嗱，我哋睇翻醫管局嘅數字啦，喺2021-22年都係我哋成個香港嘅新症淋巴癌嘅新症大概1200宗左右啦。咁你話當中有啲咩比較高危嘅因素咧？咁我會話年紀係一個因素啦。譬如年紀越大，始終咧嗰個患上癌症機會高啲。咁其次咧，就好似余醫師所講，有啲人佢本身咧嗰個免疫力係有問題，譬如話一啲愛滋病嘅人士啊，或者佢本身有啲自身免疫系統嘅毛病，譬如話係紅斑狼瘡啊、類風濕關節炎啊，或者其他嘅一啲類似嘅病症，都會增加淋巴癌嘅機會嘅。亦都喺一啲個別嘅器官咧有唔同嘅高危因素，譬如話胃，如果佢有幽門螺旋菌嘅感染，
就會容易有胃嘅淋巴癌啦。或者乳房嚟講，咁譬如佢本身曾經係有一啲隆胸植入體曾經喺身體裏邊嘅話，亦都會增加嗰個淋巴癌嘅機會嘅。有冇話淋巴癌仲有分邊幾類咁樣，甚至乎係嚴重到會死亡咁樣嘅？係啊，咁就基本上咧嗱，淋巴癌咧，我哋最重要分類咧就係何傑金氏嘅淋巴癌啦，同埋非何傑金氏嘅淋巴癌係啦。咁非何傑金氏嘅淋巴癌當中咧，我哋再分 B 細胞同埋 T 細胞。咁 B 細胞裏面當中，我哋再分急性同埋慢性嘅。咁其實你話任何淋巴癌都係早期，我哋都係講緊有機會可以根治嘅。咁但係始終咧，你話如果個病真係擴散咗，譬如話去咗骨髓系統啊，咁個病我哋就叫第四期，咁醫好嘅機會就比較低啲啦。係。咁但係我又睇過啲資料啦，話早期嘅淋巴癌其實嘅症狀就唔係好明顯嘅，即係可能有啲人係好似感冒咁樣啫。係。咁去到中後期真係發現嘅時候，已經係真係好後期啦咁樣。咁其實醫生係咪真係呢個講法咧？咁如果真係嘅，應該係點樣可以及早去發現呢個淋巴癌咧？嗱，咁當然啦，譬如話一開始可以真係毫無症狀嘅，咁啊，因為佢可能係唔一定話會有一啲咩腫塊。當然啦，視乎佢嗰個淋巴癌生嘅位置。頭先我提及過，如果佢係生近頸啊、胳肋底啊、髀罅，咁啊容易有啲淋巴結摸到出嚟嘅。咁實際上，但係有啲淋巴癌佢係生喺皮膚上邊啊，生喺胃度啊，生喺肺度啊，咁呢啲並唔係咁容易察覺到。要去到比較後期，佢真係譬如影響咗骨髓。咁啊，令到嗰個骨髓細胞，即係嗰個製造血個細胞能力下降，出現譬如貧血啦，或者係嗰個白血球低，出現啲感染啊，又或者血小板低，出現啲出血啊，先發現到。又或者有啲人佢係去到比較嚴重嘅，佢都本身身體會有啲反應出嚟，可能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係暴瘦啦，唔知點解突然間會有啲發燒啊、盜汗嘅情況啊，咁呢啲好多時都要主動去醫生求證，睇下有啲咩原因。如果冇原因嘅話，我哋都要懷疑會唔會有一啲潛藏嘅腫瘤，譬如淋巴癌咯。但喺呢個時間咧，家寶咧就去訪問咗一位咧曾經患呢個淋巴癌嘅康復者，咁佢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佢患癌嘅經過，我哋一齊睇下。我幾年前咧就患咗淋巴癌第4期啦，即係可能又甩頭髮啊，跟住又即係食唔到嘢啊，又會嘔啊。最大嘅痛苦其實係未知道幾時先真係可以出到院，究竟係咪真係可以離開到醫院呢？非霍奇金淋巴瘤係香港10大癌症之一，呢一種癌症亦都被形容為沉默的癌症，因為早期症狀並唔明顯。文傑係註冊表達藝術治療師，又係聲樂心理治療師。治療好多患者同有需要嘅人士。幾年前，佢因為患咗淋巴癌，由治療師變成患者接受治療。文傑，你係點樣發現有淋巴癌㗎？當時係突然之間見到自己心口嘅位置突然之間慢慢趌起咗，好似有一乒乓波咁樣，係啦。咁但係見到咧，過咗可能過多2-3個禮拜度咧，就開始手腳都開始出現呢啲瘤啦。咁所以就即係醫生都覺得可能最好就係去去檢查下啦咁樣。咁最後其實就即係出咗嚟個結果就係話係惡性嘅，咁就係話淋巴癌，仲要係第4期啦咁樣。一確診淋巴癌就已經係第4期，咁你係點樣面對㗎？其實即時係都唔識反應嘅，因為即係都冇諗過原來癌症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啦。咁當其時係點樣治療㗎？個治療就大概咧，我哋都係用翻化療去開始啦。咁但係做完第4輪之後，都依然係有嗰啲病毒喺度。咁所以其實最後都係決定，譬如就去做骨髓移植啦。咁就好似徹底啲去換咗一啲嘅血嘅細胞咁樣。文傑接受媽媽嘅骨髓做移植手術之後，慢慢康復。佢經歷過患淋巴癌，而家佢用藝術同埋聲樂治療有需要嘅人士，更加體會到佢哋嘅身心感受。去到骨髓移植嘅部分咧，其實我做咗一個好重劑量嘅化療同埋電療，去令到我所有嘅血裏邊嘅細胞都即係死晒啦。咁我先至可以攞翻我媽媽俾我嘅細胞去再做翻啲新嘅一啲細胞出嚟。咁喺嗰個時間，化療同埋電療已經有佢嘅一啲即係副作用啦。再加埋其實就係嗰個即係骨髓移植之後，因為係一啲其實外來嘅入咗去我身體，其實會有好多嘅排斥反應啦。所以即係又會出晒疹啊，即係亦都可能即係會有好多即係包括可能個肺啊呢啲位置會有積水啊，個肚有嘅積水啊。咁所以就要插翻喉。
咁而嗰個過程裏邊，其實我唔可以落床，因為好容易甩咗嗰個肚後咧，其實就要重新擺過都係好煩嘅。同埋其實嗰個肚後咧一路插住喺度咧，我唔即係喐少少都會痛。咁所以其實嗰段期間係好辛苦，同埋即係一路都唔知究竟幾時先至可以完啦，究竟幾時先可以出院啦。咁所以呢個過程係即係心理上邊都係即係一個好大嘅痛苦。咁你喺經歷咗患癌之後啦，你會唔會有啲咩轉變，又或者有啲咩體會咧？我覺得即係因為呢件事特別係真係冇先兆嘅情況底下突然之間發生，所以即係令到我對於可能生命真係會覺得啊，原來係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嘅一啲咁無常嘅事，同埋可能以前就係掛住做嘢啦，可能即係揾錢啊，或者都係有好多唔同嘅計劃啦咁樣。但反而而家可能真係會提醒住自己唔好太過忙碌啦，都要即係關注翻自己嘅身體啦，同埋其實就係即係都要好好咁去珍惜翻當下啦，係啦，即係亦都好多有陣時問翻自己，其實而家做嗰樣嘢係咪已經係即係對於個生命係覺得有價值啊，又或者都冇遺憾啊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最大嘅體會咯。如果淋巴癌擴散，腫瘤科醫生有咩治療方案？手術後中醫點樣幫助患者康復？嗱，呢一節我哋繼續傾下淋巴癌啊！嘉賓繼續有臨床腫瘤科專科梁廣全醫生同埋註冊中醫師余廷嘉嘅。李醫生啊，其實早期淋巴癌咧，即係其實係點樣治療法啊？嗱，早期嘅淋巴癌咧，我哋一般係靠藥物去醫治嘅。係。咁當然啦，我哋要睇下佢係邊一種淋巴癌啦。頭先我哋提及過有兩大類啦，譬如話何傑金氏嘅淋巴癌咧，好多時早期嚟講咧，我哋做一個好短時間嘅化療，有需要嘅病人我哋會加埋放射治療，咁基本上醫好機會已經係非常之高㗎啦。咁至於如果你話係啲非何傑金氏嘅淋巴癌咧，一般嚟講都係以化療同埋標靶治療為主。喺啲有特別嘅情況，譬如個瘤本身好大啊，咁我哋一開始如果好大嘅話，之後我哋都會考慮加埋放射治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就唔需要考慮做手術嘅，因為都係以藥物或者加埋放射治療去醫好個病嘅。其實我咁啱之前睇咗個報道啦，就係台灣嘅新聞嚟嘅。咁其實就係話台灣有位淋巴女患者、淋巴癌嘅女患者啦。咁佢就每日咧飲一杯蔬果汁，咁就繼續去做佢嘅化療啦。咁但係收尾發現咧，佢嘅淋巴癌啦，癌細胞係不斷咁樣復發啦。咁但係原來發現咧，佢嘅體質原來唔係咁啱飲呢個蔬果汁喎。咁我都想請教下余醫師啦。咁其實點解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咧？係咪真係話體質問題係有關嘅？冇錯，因為咧，我哋其實係需要辨別體質咧，先去進行一個食療嘅。咁蔬果汁咧，佢其實係由蔬果打成嘅一個果汁啦。咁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係十分之寒涼嘅。咁如果咁啱個患者咧，佢個體質係屬於陽虛嘅體質，又或者偏寒性嘅體質，其實佢不斷飲用蔬果汁咧，係會令到佢嘅氣血更加虛耗，令到佢嘅免疫力更加低下，有機會咧令到個淋巴癌咧係復發。另外咧就係蔬果汁咧，其實蔬果經過攪拌之後咧，粗纖維咧大量已經消除咗，咁所以咧佢飲用嘅時候咧升糖得十分之快。我哋中醫講咧係甘助濕，即係咧食用甜味嘅食物嘅時候咧，其實係會加重痰濕。咁加重痰濕咧，又會令到淋巴癌即係痰核咧更加容易去生長同埋復發。咁我哋都建議咧，其實進行食療之前咧，先要辨別體質，又或者問一問中醫師。其實自己適合乜嘢食療多啲。咁你真係要講下，即係淋巴癌嘅患者咧，飲食方面有啲乜嘢要注意喎？如果淋巴癌嘅患者咧，第一點咧就係一定要飲食清淡，唔好食一啲煎炸啊、油膩等等嘅食物，去減少脾胃嘅負擔。第二點咧就一定要食多啲軟堅散結嘅食物，去消除嗰個腫瘤痰核。例如咧，我哋可以食啲海帶、海藻、紫菜等等。另外咧，都要食一啲培補正氣嘅食物。滋陰潤燥、健脾祛濕，例如啦一啲雞蛋啊、瘦肉啊、紅棗、枸杞啊、山藥，一啲滋陰，例如百合啊、銀耳啊、梨等等，祛濕嘅一啲可能山藥啊、茯苓啊、陳皮等等，都可以幫助到淋巴癌嘅患者順利咁樣過到成個療程。咁梁醫生啊，如果咧即係去到可能淋巴癌嘅中後期啦，咁呢個癌細胞可能已經擴散咗啦，咁可以點樣去治療？嗱，咁 Gloria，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都係要就住佢係邊一種淋巴癌啦。咁好多時我哋而家有好多唔同嘅藥物，包括係化療啦、標靶治療啦、免疫治療啦。喺一啲個案，我哋甚至會考慮自身骨髓移植或者係一個骨髓移植，去幫助病人去控制個病，亦都有一個
根治嘅機會嘅，喺好多情況底下。即係喺上一節咧，即係我哋睇到一位淋巴癌嘅男患者咧，佢就接受咗媽媽嘅骨髓移植之後，慢慢就好返啦。其實咧，喺乜嘢情況嘅淋巴癌患者咧，需要進行呢個骨髓移植嘅手術？嗱，一般嚟講，我哋大部分嘅情況都係講緊一啲已經曾經復發過嘅情況啦。係。咁另外一啲比較惡性度高嘅淋巴瘤，譬如話 NK 細胞嘅淋巴瘤啊，咁呢啲我哋都會考慮做一啲骨髓移植，包括係自身骨髓移植嘅。係。咁另外有一啲類似淋巴瘤，但係其他病症，譬如話係骨髓瘤，一啲多發性嘅骨髓瘤，喺佢一開始確診嘅時候，咁我哋都有好多數據就話加埋一個自身嘅骨髓移植，能夠進一步減低嗰個病復發嘅機會，增強嗰個控制嘅。余醫師啊，其實啊，即係淋巴癌嘅患者手術之後咧，喺中醫嗰邊咧，有啲乜嘢可以幫助佢哋，即係令到身體咧慢慢再康復咁樣？咁其實喺手術之後咧，我哋中醫咧可以協助佢做一啲氣血相補嘅一啲方劑啦，例如食一啲白珍湯咁樣，就可以促進佢嘅傷口愈合啦。咁啱啱梁醫生咧都有講到，可能做完化療之後啦，咁咧患者有時候咧可能會出現一啲口乾舌燥，又或者想嘔吐嘅呢一啲副作用嘅。咁我哋中醫咧都可以幫佢去解決呢啲不適啦，例如用一啲6君子湯合沙參麥冬湯等等去調和肝脾啦。咁又或者長期而言咧，喺一個長期康復嘅過程之中咧，我哋咧都可以用一啲補中益氣湯或者消淚丸去繼續幫佢補陽。另外咧都係軟堅散結嚟去幫助個患者咧進行一個長期嘅康復嘅。係。咁我聽過啲人咧做完手術之後可能會有啲淋巴水腫啦，會唔會話有啲咩方法，譬如係穴位按摩可以幫助解決呢個問題啊？都有嘅，我哋中醫咧會用陰陵泉啦，喺個小腿脛骨內側顆嘅後下方凹陷處，咁呢一啲穴位咧就可以幫助改善下肢個水腫、健脾祛濕啦，亦都可以用足三里啦，喺個膝蓋下3寸左右，咁咧去時時按佢咧就有一個健脾嘅作用，去加強水濕嘅代謝，係啦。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豐隆穴啦，喺個外踝尖上8寸，都係小腿中間左右嘅位置啦，都可以加強一個去除痰濕嘅效果。咁樣多方面配合咧，就可以促進嗰個水濕嘅代謝。嗱，預防勝於治療啦。咁其實有冇話啲咩食療可以幫助到啲患者可以預防呢個淋巴癌？啱啱咧有不斷講到，其實睇中醫嘅角度咧，淋巴癌咧就係去痰濕啦，然後去氣滯嘅情況，同埋咧疏通氣血、去血瘀啦。咁所以咧喺食療方面咧，可以用一個薏苡仁茯苓粥，用薏苡仁啊、茯苓去煲成粥，做到一個健脾祛濕嘅效果。第二款咧就係疏肝解鬱嘅玫瑰花綠茶，咁就可以做到一個調暢氣滯、解決一個壓力型體質嘅作用嘅。呢個粥我平時都有煲，係嘛？保健下都 OK， 保健下 OK 嘅。今集多謝晒兩位嘉賓啦，俾咗咁多淋巴癌嘅資訊我哋咧，希望幫助到咧有需要嘅人士。今朝瞓醒條頸又緊又痛咁，係咪瞓捩頸呢？等我問下物理治療師先。Nelson 啊，我有陣時瞓醒咧，覺得條頸又緊又痛咁，呢啲係咪瞓捩頸啊？點解會咁嘅？好有機會係瞓捩頸啦。嗱，咁點解會瞓捩頸呢？其實都有好多原因嘅，可能呢幾個啦，例如就係你個頸本身積累到一啲傷患，又或者係你嗰晚真係瞓得好冧好好瞓，你長時間攤咗喺一個位置嗰度，壓實咗個關節。嗱，亦都可能係你其他附近嘅關節本身有問題。慢慢就搞到嗰度，我哋有啲代償嘅動作出現啦。嗱，一個比較少嘅原因啦，就係有啲神經嘅影響。不過真係好少嘅呢個就。如果唔處理瞓捩頸嘅話，對身體有咩影響㗎？如果個情況維持得耐咧，咁其實就唔止瞓捩頸咁簡單啦。因為若果係個問題由其他關節影響嘅話，其他嘅關節都好容易嘔到佢自己出問題啦。個代償越嚟越嚴重，就可能其他關節會有一啲關節炎啊，甚至乎又搞到一啲椎間盤啊、神經受壓嘅問題添。物理治療又可以點樣去處理到瞓捩頸呢？嗱，我哋物理治療方面啦，喺初期最重要就係舒緩翻佢嘅病徵，例如係止痛啦，又或者減少佢嘅炎症。
亦都會用一啲貼紮嘅技巧嚟幫助個頸喺一個相對舒服同埋正確嘅位置啦。另外啦，咁當個情況慢慢好轉，冇乜炎症咧，我哋亦都會做一啲復位嘅手法，幫助佢嘅關節減少壓力嘅。除此之外，亦都會睇下你個枕頭其實會唔會根本唔適合你嘅，咁先至可以解決到瞓捩頸嘅問題噶嘛。嗱，第一個動作咧，我哋就會放翻鬆呢一個頸嘅肌肉。咁呢一個咧就係胸鎖乳突肌啦。咁首先我哋就用隻手搣住另一邊嘅呢個肌肉啦，係啦，呢個位置，然之後輕輕捏住好咯，唔好同自己有仇啊。OK， 跟住我哋就慢慢掠落去，掠向鎖骨嘅方向，重複呢一個動作。我哋如果計下數嘅話咧，咁就會可以做10到20下左右啦。又或者持續做呢個動作30秒，直到你覺得佢係輕微放鬆到就可以啦。其實你兩邊都可以同時做嘅，無論你係邊一面嘅瞓捩頸都，因為佢好多時都會令到你個頸椎關節唔平衡嘅。第二個動作咧，我哋就係會放鬆翻我哋頸椎第7節嘅位置嚟嘅。嗱，咁首先我哋要揾到第7節啦，就係我哋摸住頸後邊，然之後耷低頭，一路沿住背脊掃落去，第一嚿最突嘅骨咧，就係我哋嘅第7節啦。跟住我哋就會捉住咗嗰嚿骨啦，然之後我哋就會望向左邊，拉嚿骨向右邊，望翻正前方，然之後再做多一下。嗱，呢一個動作咧就切記唔可以做得太多下數，因為如果你做得太多啦，就會好容易出現頭暈啊，又或者好長期嘅頸痛嘅。咁所以你其實做5下或者8下左右啦，你就要收手噶啦。可以嘅話咧，你就兩邊都要試下做，因為好多時如果你瞓捩頸嘅話啦，你會好明顯發現有一邊係移動唔到嘅，咁就唔正常噶啦。